佢牛腩炆得好腍喎，但係又唔係嗰種有怪味嘅牛腩，連呢啲部位都有嘅。我食過有啲有怪味嘅，好出名嘅，仲要係。據說如果今年准入係過得到嘅話，就會將主場搬翻嚟。我都已經同個老婆講，我話咁啦，不如明年有時間我哋過嚟睇下啦。越秀山體育場就係咁，好斜嘅，佢唔係，所以咧球迷一嗌咧，下邊咧嗰啲客隊球員咧就會好有心理壓力嘅。早晨，我所在位置越秀公園。咁啊，如果喺廣州住咗好多年嘅觀眾，可能近期新聞比較多，但係關於廣州一個好大嘅新聞咧，就係陪伴咗我哋大半個世紀半個世紀嘅廣州足球隊咧就要解散啦。咁啊，都有啲唏噓嘅。其實只要係男仔咧，有關心足球咧，應該都知道呢件事情嘅。咁啊，我哋而家去食少少嘢先。今集影片係一集好沉重嘅影片嚟嘅。如果冇留意呢一樣嘢，或者係海外觀眾從來冇喺廣州住過，可能唔知我講啲乜嘢嘢。但係如果對於喺廣州生活過、居住過，又去睇過波嘅，又去上山免費門飛睇波嘅，又或者去搶飛睇嘅觀眾咧，應該都略有感觸嘅。咁啊，我哋前面食少少早餐先。朝頭早過咗8點鐘，哇，超級多人啊！呢度咧再往前行就應元路啦。我去前邊虹橋街嗰度食個雲吞麵啦。今日唔食腸粉啊，係啊。小朋友咧差唔多要放假㗎啦。因為小學咧其實返學嘅時間會更長㗎，反而咁啊，除咗中學畢業班嗰啲以外咧，即係嗰啲初三或者高三嗰啲以外咧，其實小學返學時間係最長嘅。哇，好繁忙嘅嚇！公仔每日營營役役都係揾餐食啫。咁啊，呢啲早餐店咧都有生意嘅，有部分咧亦都會去快餐店解決咯，又或者好似前邊呢位靚女咁，去買杯咖啡。香港都開咗呢個咖啡店啊，都係咁平嘅喎，佢哋主打平價㗎嘛。咁啊，仲有部分去麥當勞啦，麥當勞都有早餐嘅。附近咧有間比較好嘅學校啊，前邊係小北路小學啊，咁所以咧一到返學時間咧就好多車㗎。因為點解會咁多車咧？其實好多喺呢度讀書嘅小朋友咧，佢哋未必喺附近住，因為國內咧係推崇一個叫做就近入學㗎嘛。咁佢呢位小朋友就近入學嘅時候咧，其實佢屋企人就喺附近有置業。咁啊，所以佢就可以就近入學。其實好快佢就會賣咗嗰個物業佢，咁啊就係為咗讀書嘅啫嚇。咁所以咧就會見到有好多人會揸車，佢可能個小朋友咧住到好遠㗎，住到去好遠咁，阿爸揸車送佢嚟返學，跟住阿爸咪繼續去返工，差唔多係咁上下意思啦嚇。竹升麵都唔錯嚇。我去前邊大可以吧。關於足球嗰啲沉重話題都係食飽飽再講，咁咪一路講一路冇心情咁入唔去咯嚇。我哋大可以就應該唔食腸粉，不過大可以咧最出名係腸粉嘅。呢個冇做啦，唔係嗰陣風火好勁嘅咩？嗰陣時未開門咧，冇道理嘅。可以就喺前邊嘅啫，再往前行咧已經係東風路㗎啦嚇。咁同埋咧，如果係同老婆嚟嘅話咧，就會嚟呢度飲茶嘅。呢個飲茶係好抵食嘅。咁但係得我一支公就大可以啦。咁雲吞麵啦，有腸粉配粥或者炒牛河都有嘅。佢哋呢度最出名咧係腸粉。咁我冇要腸粉，我要咗個牛腩拼豬腸嘅河粉。仲有雲吞麵嘅19蚊雲吞麵係。咁至於腸粉最貴，牛腩腸粉啦21，
蝦腸15，咁都係正常價格嚟㗎啦，就唔係話特別平又或者特別貴，但係咧選擇組合特別多，幾好。10週年大優惠，雞蛋腸拼瘦肉粥16.9蚊，叔叔都嚟食㗎，到咗啦。雖然唔平啦，但係份量都唔少喎。粉正常表現講份量啊，但係咧上邊牛腩啊、豬腸咧份量都唔少喎。雙拼亦都肯定會貴翻少少㗎啦。試件牛腩咧落咗少少辣椒油。呢度同大家科普一下，有位觀眾成日笑我點解要食腸粉，其實係咁嘅。首先嗰位觀眾咧冇惡意啊，因為腸粉咧又平又快，係咪？牛腩粉咧相對等得耐少少嘅，同埋肯定會貴啲嘅。佢個牛腩炆得好腍嘅，但係又唔係嗰種有怪味嘅牛腩，連呢啲部位都有嘅。我食過有啲有怪味嘅，好出名嘅，仲要係，同埋個辣椒油都幾辣。接嚟試嚿腸咧，哇！腸都幾好喎，佢唔會太肥，但係又咬口。如果係都要講小問題，就係呢啲如果再切多一下就會更完美啦。哇！仲有啲韭黃半邊。餐廳裏邊咧雖然唔係好大，但係其實咧都幾唔錯嘅。哇！好熱啊啲粉！啲粉咧雖然唔夠嗰日沙河粉村嗰啲咁靚啦，嗰啲現場做你冇辦法㗎。但係如果作為一個粉麵檔咧，呢啲粉都算幾好嘅，有足夠嘅韌性，但係咧又唔會話好落咗好多澄麵啊嗰種感覺咯。仲食到有米嘅味道。暫時為止最精彩食到嘅就係豬腸。仲有一個咧，點解朝頭早咧趕住翻工嘅人咁中意食腸粉咧？就腸粉咧一食起身咧會更快解決戰鬥嘅，唔似話食河粉咁樣要慢慢食慢慢食，趕時間咧仲有味道都係唔錯嘅嚇。有幾嚿啲部位一般啲啦，不過重點唔係呢樣。我哋開始講下究竟廣州足球發生咗咩事。我先講個結論俾大家聽。結論咧就係因為國內嘅足球聯盟啦、足球聯賽咧係有一個叫准入制度。准入制度就係佢管理部門咧就會睇你究竟能唔能夠延續落去踢得到，具唔具備條件成為一個職業球隊。咁啊當然啦，從多方面考慮啦。最重要一個咧就係會爭人錢。咁啊，包括你租唔租到場地啊，冧唔冧種種。咁啊，今次咧就係同往年一樣啊，最大問題咧就係出喺錢嗰度，冇辦法持續經營落去，所以咧唔俾再准入去踢職業聯賽，唔俾踢職業聯賽嘅結局就係咩咧？嗰啲球員。因為佢哋都係學咗咁多年，可能從6歲就開始練到而家17、18歲10幾年，將所有青春擺晒落去。如果佢冇得做職業球員嘅話，佢一定係唔會留喺球隊，無論佢幾愛都好，又或者佢屋企幾有錢都好，佢一定係唔會繼續踢嘅。咁換而言之咧，嗰啲球員就會走咧，咁啊隊波咧就玩完㗎啦。基本上咧件事情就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會話廣州隊嚟到今日就可以宣判係結束啦。咁又有觀眾話：整個第隊波又得嘅啫。事實上，廣州市政府都做緊呢樣嘢嘅。咁但係咧，即係尤其係老一輩嘅球迷，唔好講老一輩，即使係我都係啦嚇。我呢啲所謂後生嘅球迷都好啦，都係會覺得正統係最緊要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從1954年開始。開始即係因為當時49年建國啊嘛，建國完成咗好多事情啦，安定咗啦，咁就要
國計民生啊，開始要有啲運動搞下，咁啊建立到嗰隻足球隊。其實咧一路到而家嘅，當時又冇職業化啦，即係唔知算唔算職業化啦嚇。當時好似有廣州藍隊同埋白隊嘅，我唔記得啦，因為我媽未出世，何況我梗係冇知。咁一路慢慢變咗職業化，會有贊助商啦。咁啊，因為國內咧嗰啲贊助足球贊助、運動隊嘅贊助咧比較有趣，叫管理啊，即係咩意思咧？我係一個大老闆，我有一個豬腸粉店，阿輝豬腸粉店。咁我好熱衷足球，我覺得希望通過足球嚟將我呢個阿輝豬腸粉店咧就發揚光大啦。然之後咧就又一方面又熱愛足球啦，各種加埋咁啊投資落足球，我要買咗隊波落嚟咁啊。當然有平嘅都有貴啦嚇，波只有一隊嘅，買咗之後咁咪要注資落去咯。基本上喺國內咧做體育產業都係蝕錢嘅，只有乒乓球係賺錢㗎。基本上咧蝕錢，每年要泵水落去。咁咧，但係咧個球隊名咧就可以叫廣州阿輝豬腸粉店。咁然之後咧，好多人咧。就因為睇完呢個足球知道我呢個豬腸粉店嚟我個豬腸粉店食咁然之後咧，我豬腸粉店就發達啦，賺咗好多錢。換而言之就係足球隊係蝕錢嘅，但係豬腸粉店係賺錢嘅。咁我相信大家明咩意思啦嚇。就唔同話海外譬如話曼聯咁，佢唔會有一日曼聯變成係曼聯可口可樂隊，係未聽過噶嘛。即使可口可樂可能會贊助曼聯，又或者其他一啲譬如話曼聯都有嗰個心口廣告咧，手機芯片廣告咧，佢唔會叫做曼聯Snapdragon 嘅球隊噶嘛，係唔會噶嘛，因為過幾年佢唔贊助噶啦嘛，係咪先？佢係一個老闆去運營佢，咁嘅老闆賺到錢分錢啦。好，咁嚟到呢度咧，大家開始明白少少啦。咁個老細就拖累咗廣州隊。可以咁講啊嚇，阿許教授咧，原來當年咧就借咗80億俾廣州隊嘅，咁呢80億係冇可能還得到，冇可能嘅。咁基於呢個原因，足協就唔批准廣州隊准入啦。其實我覺得都啱嘅，你永遠冇辦法還㗎，邊個還啫？係咪？天文數字都唔好講利息咯，即係冇可能㗎嘛。咁仲有一啲獻身啦，亦都唔少錢。咁啊，久而久之咁咪年年都係咁，唔係辦法啦。其實舊年已經係咁噶啦。飛到意大利叫簡拿華路，不如你唔好要嗰啲工資啦。咁啊，簡拿華路話：算啦，各自。包括國內一啲球員咧，當時啊嚇，咁但係人哋職業生涯只有嗰10幾年嘅咋。人哋合理嘅報酬，你唔俾佢，講唔過去咁啊！咁第日佢瞓街唔掂，佢真係做到35歲佢就退休㗎啦，冇得玩㗎啦。基本上就係咁樣。往咧，我哋如果去睇廣州隊咧，就要睇你係邊個時代嘅球迷啦。但係如果講到最正統嘅咧，其實應該係上嚟越秀山睇嘅。咁咧，上越秀山咧有2個辦法嘅。第一個咧就行而家應元路近環市路呢邊，一路行過去前邊8步梯上。咁我繼續講翻呢個話題先啦。如果呢啲事情咧發生喺外國咧，咁啊會點做？譬如話早年嘅格流啦、格拉斯哥流浪，咁佢都係財政方面有問題，使錢多。咁咪降班咯，係啊，貶到佢落去最低級別，由低打起。咁啊，好似格流都已經升翻上嚟頂級聯賽啦。又或者以前嘅帕爾馬啦，意大利帕爾馬啦，又係使到大晒，意大利佬使錢都係好隨意噶嘛，使到大晒，咁咪冇錢還咁點啫？咁咪降班咯，降到佢落去最低層次嗰度。咁好似帕爾馬都打翻上嚟嘅啦，好似仲有意大利國腳添，我唔係好記得啦。林總總都係有好多例子，譬如話而家英超咁有財政公平法案噶嘛。好似愛華頓就俾人罰咗分嘅嚇，好似話愛華頓今年都降硬咁滯嘅啦嚇，類似呢啲問題。
但係國內咧就係一刀切啊，唔會話俾你緩衝嘅。可能有1年寬限期，你都搞唔掂就唔好意思啦。基本上降咗落去就翻唔翻轉頭。咁有觀眾又話啦：喂，點解會人哋海外嗰啲降班降咗去，佢冇錢還啊嚇？佢降班罰分罰到落去之後，佢翻得到上嚟咧？其實一個原因就係首先海外嘅破產制度可能同內地嘅唔同啦。其一，其二咧就係係有好大嘅球迷基礎㗎。咁喺呢方面咧，國內咧其實就真係薄弱咗啲咯嚇。呢個等陣容後再唔同大家慢慢講。咁再嚟咧就係，譬如話我哋亦都冇一啲罰分嘅制度嘅。我罰咗分落去，咁點辦咧？好似譬如話我話到咁，其實佢可以一樣，我場場贏晒，你咪罰咯，係咪先？我一定唔降班嘅。咁啊，只要攞住高額嘅電視轉播費用，我一定可以生存到噶嘛，係咪先？咁啊，諸如此類嘅做法啦。但係國內就係一刀切。咁啊，換言之，結果就係冇辦法進入得到啊，可以講係宣布結束。即使真係可能會有有識之士話：哎呀，算啦，我哋由零做起。但係嗰80億孭住，永遠都甩唔到。邊個去還嗰80億啊？咁亦都有一種説法就係不如叫廣州市政府要咗佢啦。咁點可能咧？你要廣州市政府出80億去要一支球隊？嗱，我就好惋惜嘅，冇咗支球隊。但係你話，如果廣州市政府問我一人一票投票公平民主去決定要唔要呢支球隊，我都會選擇唔要，因為廣州市戶籍係1000萬人口多啲，80億一人800蚊，800蚊夠坐車坐1年啦，係全部喎，大家記住。而且有個問題係，你叫廣州市政府如果真係夠咁計啊，救咗佢，咁第二個點啊？我啲細型國企，我以前做咗國企窮啦，爭啲工資冇得出，咁你唔救我係咪？我仲國計民生啦，我仲有作用啦，又或者對面嗰啲經營不善蘭州拉麵，喂，我都煮嘢食俾人啦，點解你救佢唔救我？所以一定係唔會救嘅。80億係冇可能，冇話80億8000萬都唔會救，就係咁啦。因為嗰啲錢唔係廣州市政府嘅，係人民嘅錢咧。係點樣上山嘅咧？就虛冚啦。咁啊一路往後推，到許教授集團入到嚟廣州隊咯。咁啊事實上真係好輝煌啦，當時呢一點係無可否認嘅。先唔好用結果嚟推論，當時係真係令到好多球迷好開心嘅咧，就係呢個位置。每一次到廣州隊大戰廣州恒大大戰廣州富力嘅時候咧，呢度就最精彩啦！哇，當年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好多人認為廣州恒大隊咧就係正統嘅，而廣州富力隊咧係瀋陽嘅一支球隊買過嚟嘅啫。包括當時有好多球員都係喺瀋陽跟埋過嚟嘅。當然中間佢曾經去過深圳。咁呢啲就係點解廣州人咁硬頸嘅原因。咁話佢係正統嘅原因啦。咧廣州恒大足球隊仲喺次級聯賽嘅時候咧，許教授泵水，咁咧就喺呢度做主場嘅。後尾咧又覺得唔係咁場面唔夠大嘅，就搬咗去天河。其實咧我哋廣州人咧係會更喜歡越秀山體育場更多嘅。當時就係廣州人最窮嘅時候，即係我阿爸嗰輩啦，我舅父嗰輩啦，一手一腳整出嚟嘅一個球場。於呢度咧，就係以前如果我冇記錯，就係足球協會就喺呢度。咁然之後上山睇波咯，係啊，上山睇波呢4個字就係從呢度嚟嘅啦。點解山咧？就係越秀山，因為呢度都仲喺度，真係唏噓啊！越秀山體育場，越秀山體育場最初咧就廣州隊用啦，及後咧就廣州隊就搬咗過去天河體育場，咁咧就呢度就變咗富力嘅主場啦。咁呢個球場有咩好處咧？佢就係因為佢嗰個跑道唔係好長啊，嗰陣早年建設佢唔會好大噶嘛。
跑咁，但係咧佢就會形成一個好高、睇得好清晰嘅感覺，就唔似話嗰啲綜合性體育場咧，佢有條好長嘅跑道嘅，其實睇得唔過癮嘅。呢度就唔同啦，所以廣州人好中意呢度。從最初梅渣地嗰陣開始咧，坐仲要唔係膠凳㗎，即係嗰啲膠凳有挨平咧咁啊。最初係水泥地嘅咁樣，坐住地下畫條線咁嘅嘢，一路坐咁啊睇波從最初開始有廣州太陽神而家集團都仲喺度嘅，仲賣緊嗰啲藥嘅。到後來吉利，甚至到廣藥咁啊，然之後好似日之泉曾經接手一段時間，我唔記得我冇記錯啊。白雲山都好似接手過嘅，咁啊最尾就廣藥唔玩啦，咁啊交翻俾恒大。恒大就確實係創造咗唔少輝煌。即係足球呢樣嘢咧，真係幾令人為之顛倒嘅。每個星期嚟到呢度，即使係嚟唔到都好，喺電視機面前守住，係真係好開心嘅一件事情嚟嘅。物是人非，依家已經變成咁樣。上邊仲有寫住 G2ZFC， 咩意思咧？就係廣州足球隊。咁點解會咁咧？因為據說如果今年准入係過得到嘅話，就會將主場搬翻嚟。我都已經同個老婆講，我話咁啦，不如明年有時間我哋過嚟睇下啦。今年足球咧，確實真係請到好多好嘅球員嚟，咁啊嗰啲球員又好賣力，然之後事實上都係創造過一定成績，呢一點係唔可以否認嘅。但係就正如好似我之後所講嘅咁，如果個企業係用咁樣嘅模式去運作，係為咗冠名贊助蝕住嚟做足球隊，然之後令到個豬腸粉更好賣嘅話咧，其實我覺得係唔健康。包括球隊當時許教授都有講過，而家我就泵錢落，其實最終個目的咧都係要靠你哋自己生存嘅。咁究竟呢個係咪真話？我當然唔知啦，唔我問佢咩。咁但係至少佢意識得到，事實上應該係咁。就扯遠少少，譬如話我最中意嘅曼聯咁，曼聯費耶走咗之後，成績差到不能再差，都唔想講啦。今年真係眼冤。咁但係佢仲賺到錢嘅喎，仲賺到好多錢添喎。咁佢可以使咯。以前係美國老細冇所謂㗎，係咪先？賺到錢梗係使㗎啦，係嘛？咁呢啲係健康嘅。但係當時咧，或者咁講啦，中國嘅體育運動咧，商業化係唔夠喺外邊好嘅，呢個真係美國人咧喺呢方面係做得好嘅商業化。但係你話講到商業化喺國內咧，真係除咗乒乓球係能夠自己揾到食，無論係用靠電視轉播啊，又或者賣啲 souvenir 啊，其實都可以賺到錢咧。嗱，歐洲咧主要就係球員嘅買賣啦、轉會啊咁樣培養球員，就係賺取分成嘅。咁啊，又冇錯，真係唏噓。我當時係點樣睇咧？除咗喺電視睇咧，我仲好記得㗎廣藥。咁咧嗱，我而家真係唔怕講啦，過咗咁耐。其實我太太當時喺廣藥做嘅，咁但係佢做緊嘅時候，我都冇問佢關於足球嘅事情。咁但係後尾，因為廣藥咧係香港上市公司嚟嘅，包括連佢哋嘅老總都貪污拉咗啦。呢個係官方嘅公佈㗎嚇。咁搞足球各種嘢都係俾人覺得好似不務正業，所以好多國企咧係唔敢插手落去嘅。尤其喺廣州。咁而家咧廣州就搞緊一個球隊叫廣州炮。咁廣汽集團出錢，廣州市政府牽頭，但係咧好多人咧都係話佢唔正統。咁從頭做起要點咧？就從業餘聯賽開始打起。咁而且佢當時咧呢個廣州炮咧，應該係早2年前嘅事，好似嗰陣仲係疫情後段嘅。咁點咧？就係請咗好多曾經係國腳嘅去踢業餘聯賽，咁梗係真係冇得打噶嘛。咁第一關過咗嘅好似係，第二關咧竟然過唔到，哇！真係好好笑。即係
我覺得係點解會咁嘅？唉，接落嚟同大家上去越秀山睇下而家變成點啦。不過我嚟越秀山咧，我就未睇過一次廣州隊嘅波嘅嚇，我都係去現場睇嗰種啊。我講都係去天河體育中心睇嘅。咁啊當時咧每次有足球比賽嘅話咧，天河體育中心啊都係好火爆嘅。全部都係人啦，帶動咗周邊嘅消費啦，咁係健康嘅，係當時係，只可惜啦，太急功近利。如果一早剝離咗嘅話，可能會好啲，但係有冇辦法？嗰啲錢已經借咗俾佢80億喎，港環曼聯拉爵士收購曼聯使咗幾多錢但係嗰度係曼聯嚟嘅喎，有啲長氣啊，或者大家唔係好聽得明我講咩。不過對於我哋呢一輩嚟講咧，對於我廣州人嚟講咧，係一種情懷嚟嘅。因為廣州人嘅骨子裏咧，有一樣嘢係真係幾硬頸嘅，就係我哋廣州人咧唔係好認可外省人嘅啲做法嘅。尤其老一輩更加，我哋後生呢一輩都仲還好啲。會用好多唔好嘅字眼去講佢啦，係嘛？廣州隊咧曾經好長一段時間咧係唔太喜歡有外省球員㗎，一直都係以有自己本土喎，唔係自己青訓喎。記住啊，係本土廣州人，甚至乎一定係要越秀荔灣海珠個培養出嚟嘅球員嘅。咁事實上大家都樂於其中嘅，但係咁樣咧有個小問題咧，就係人才冇流動，真係唔得㗎。我哋睇翻，譬如好似西班牙有啲球會咁咧，佢哋淨係會用翻佢哋嗰啲人啦嚇，只能講係。咁事實上成績都唔算話好得去邊，但係咧咁樣就會有更有凝聚力。兩面都啦，係睇你點睇啦。咁啊，及後到依家，甚至包括富力都係富力隊，試問又有幾多個廣州球員咧？都係後來喺日之泉過去嘅盧林啦。如果冇記錯，就仲有吳屏峰都係廣州恒大嘅，係啊。而家啲廣州人咧，老嗰一輩咧都係咁嘅，即係會幾排斥嘅。所以咧就體現喺足球上邊，所以點解咁講求話正統就係咁解啦。但揾個老細使而家咁低迷，使幾千萬喺外地買隊波，再唔係咪梅州客家咯，係咪？橫掂都係廣東噶啦，喺嗰邊買過嚟有幾難啊㗎？但係正統冇辦法啦，係咪？而且都已經有廣州炮。一次主場有比賽無論係富力又好啦，又或者係恒大都好啦，都會有好多球迷喺呢邊聚集㗎。咁啊，富力嘅就係喺應元路呢一邊啦，恒大咧就要去返天河嘅。亦都有部分球迷支持富力嗰班咧，佢會覺得係富力更正統嘅。因為佢會做更多富力我講本土年輕球員嘅青訓，包括有一個雖然佢唔係廣東人佢係廣東人嚟嘅應該叫林良銘亦都係富力培養出嚟。最尾大家真係估唔到係去咗西班牙皇家馬德里。咁雖然當然都係做後備嘅後備㗎啦即係嗰啲排到好拉尾可能一啲好次級嘅賽事俾上去跑兩步咁樣。咁但係事實上咧佢阿林球員林良銘咧都入選咗國家隊，啲表現又幾好嘅喎。係啊，好似上次打日本佢都有入波添。係啊，好多風風雨雨都係該係要過去，因為國內咧其實大家可能感受唔到其實應該感受到，因為變化實在太大，好多嘢咧唔同外邊可能幾十年都唔變嘅。我先唔係講話邊樣好邊樣唔好，有時候變得太快咧，即係會幾急功近利嘅。我講國內反而有啲嘢咧唔係咁變得快咧，仲日久常新添。
有時候我哋去到睇見嗰間屋唔同咗㗎啦，幾悲哀嘅。包括足球亦都係啦。如果你仲話用翻以前嗰種做法，譬如話吳群立嗰個時代咧，甚至乎再更久遠啦蘇永信啊，又或者係仲有一個唔記得咗，好多名宿嗰個年代咧，佢哋都係正統嘅廣州人嚟嘅，亦都係好輝煌。譬如話我哋嘅打法啦，亦都係好先進嘅。咁但係時至今日咧，肯定係大熔爐，所有都混合埋一齊。可能譬如話都唔好講國內啦，譬如話德國咁樣，佢都係會而家竟然會用短傳滲透嘅打法咧，你哋真係講你都唔信。又或者02年左右嘅巴西開始咧，就已經會用一啲好有效率嘅打法啦。又或者而家英格蘭咧已經唔會再用長傳衝吊，而係可能會高位壓迫啦，諸如此類嘅。英格蘭唔好講啦嘅做法咯。咁其實足球係會變化得好快，唔可以再用舊嗰套諗法去睇咯。最明顯一個例子咧，就係我好記得應該係02年定98年嘅世界盃咧，當時咧比利時國家隊咧，其實同中國隊咧就不遑多讓嘅啫，即係好唔過你好多啦叫做。但係而家比利時有幾勁咧？但凡有睇過足球嘅都知道啦係世界 FIFA 排名曾經排過第一噶嘛，而且好長一段時間噶嘛。咁因為一定係要融合、吸收唔同地方嘅打法，咁先至能夠堅持得到落去咯。不過萬變不離其中嘅咧，就係球迷嘅基礎。好似我哋啲人咧，其實係唔啱嘅。最好嘅球迷應該係點咧？就係無論球隊成績好，又或者唔好，我哋都應該要支持佢。而我哋呢啲咧就係好嗰陣咧一齊入去趁熱鬧，唔好嗰陣咧就輸咗啊！呢種係唔啱嘅。嗱，國內咧就係有太多好似我呢啲人即係真係唔啱嘅。應該係無論球隊去到幾艱難嘅時候，冇錢都好，有好多喺德國咧有好多球會咧，咁真係好艱難喎。佢可能球場起好就唔可以踢波啊，達唔到標準啊咁咪球係自己自發入去搞咯。咁樣先至係真係足球嘅意義嚟㗎嘛。咁但係國內係疏如無嚟到呢一段，因為心情越講越沉重。係，我哋喺呢度上山，上去球場睇下。秀山終於整好呢啲花燈，哇，好靚喎！越秀山咧喺廣州人心目中咧又係好有情懷嘅。我當然啦，越秀山係唔會冇咗嘅。越秀山越秀區個名都係由此而嚟嘅，咁可見幾緊要。啲退休工人喺度跳廣場舞啦。咁好啦，睇波咧就行呢條路嘅。呢度又整到咁靚喎，嗰啲燈籠燈籠還在嘅，球隊就沒有了。廣州恒大同埋廣州富力嗰啲球迷就好多拗撬啦一到打比就好刺激啦。咁但係咧我去過天河體育中心睇廣州恒大嘅國內聯賽，但係其實廣州嘅球迷咧係幾 nice 嘅，冇話好似外國嗰啲咁打到流晒血嗰種嘅，冇嘅。咁我見過好多次譬如話外地嘅球隊嚟到廣州作客，咁因為當時廣州恒大足球隊係好勁嘅，好勁嘅，基本上都冇得打。咁咧中場休息嘅時候好搞笑，咁中場休息要去洗手間噶嘛。我嗰個球場咧，佢係天河體育中心啊，佢洗手間比例咧係唔係好啱嘅，即係女性洗手間會比較少，咁但係有好多女性球迷，男仔嗰邊咧就好快搞掂。咁最尾咧就會
就會本地球迷啊，讓啲女仔去男仔嗰邊解決咯。咁啊，其一啦。第二咧就係咧，都係唔係好啱啊嚇，就係會派煙嘅，好搞笑啊！外地球迷嚟到廣州睇波，咁都係輸硬咯。但係熱情啊嚇，嗱呢啲係真球迷嚟嘅。唉，廣州球迷見你咁山長水遠嚟啊，中場休息啊派支煙，大家吹下水傾下偈咁，好搞笑啊！如果你喺外國，你係完全想像唔到，譬如話好似喺土耳其咁啊，嗰啲球迷係唔可以見噶嘛。咁啊又或者離場嘅時候咧，要客隊球迷走先咁諸如此類呢啲噶嘛。啊主隊球迷唔俾走咁啊，但係喺廣州就唔會。啊外省都好火藥味好濃㗎嚇。但係就打比就唔同啦，哇！當時喺越秀山啫，先頭我見過嗰個足球嗰度咧，咁咧因為富力球迷要羞辱恒大嘅球迷，話佢哋唔係正統咁啊，將嗰個隊旗擺喺地下，每個人行過都要踩一腳，哇！搞到幾大陣仗啊！咁咧恒大球迷咧又會攞翻富力老闆嘅一句説話，富力嘅老闆咧就講過一句，佢話：我哋好慳住使嘅，就要用鹹菜嘅錢做出燒鵝嘅味。咁然之後咧，廣州恒大嘅球迷咧就會將佢富力稱之為鹹菜隊嘅，係鹹菜隊，好多火藥味，好過癮。以往就上山睇波，依家就變成上山嚟審問咯。咁啊，講起足球，仲有好多古仔講嘅。同外邊唔同嘅，因為我哋始終第一個就肯定係要中意自己國家隊嘅，呢個都冇辦法嘅，係咪？咁啊，第二個梗係本地嘅球隊㗎啦。我廣州人梗係睇廣州本地球會比較多，廣州隊啦。咁同埋咧，我哋都係大多數咧都會中意一支外國嘅球隊嘅，咁啊都係歐洲波啦。咁啊，我係中意曼聯嘅，係咧，我哋呢一輩嘅球迷，即係至少到而家呢一步啦嚇，真係有啲失望。曼聯啊搞成咁，曼聯喎，降班喎。雖然啊呢個機會係好微，但係主教練都話：喂，你哋再唔俾心機啲，明年打英冠。雖然呢個機會好微，咁都得。咁啊，廣州隊又冇埋啦。廣州炮邊鬼過去睇啊？笑話。反而咧，最有期望嘅咧，竟然係中國國家足球隊，係有可能去踢世界盃。連同組嘅最強嘅日本都話，好有可能排第二嘅就係中國隊。究竟個世界點解會咁？唉！今集都係個人情緒抒發啊！有共鳴嘅觀眾就入嚟留言咯。冇嘅咁，因為你哋唔係睇呢啲波大，即係譬如話有香港觀眾同我講話，其實我細個都睇過㗎。香港港當時仲未港超、港甲啊，南華會啊，伊波路我有睇過。即係都係 TVB 睇嘅嚇，唔係現場睇嘅。星島啊，而家仲有冇打緊咧？我都唔知，都係佢上一代嘅事情。我知道以前南華會係好勁嘅。咁同埋仲有件事情咧，就係有啲社交媒體咧又會話：喂，咁其實如果我哋想救廣州隊，好，我哋唔理嗱。你話廣州市政府唔俾錢，我哋總會有識之士啊嘛，儲80億出嚟就儲，得唔得咧？其實係唔得嘅。就算我揾到80個老闆，一人出1億，嗰80個老闆好熱愛廣州足球，假設試下咁先啊。咁最尾嘅結果就係，因為會牽涉到非法集資，所以係做唔到。係咪好悲哀咧？上嚟睇下貓咯，你睇隻貓食早餐，喵喵，哎呀，唔理人嘅，喺呢度做貓好開心。又有飯食，有水飲，仲有人同佢絕育添。不過呢隻好似未絕育。
呢度咧亦都越嚟越近體育場啦，越秀山足球場。咁上山落山有兩個辦法嘅，呢邊咧就行得急啲。我曾經試過有一段時間嚟睇日之泉，咁啊公司派飛，因為公司賣日之泉水嘅，嗰陣陰公啊5蚊一張飛喺門口賣。咁啊，然之後睇完波都開心嘅，睇完波咪喺度落山咯。咁啊有兩個辦法落咯，一個嗰邊，一個呢度。但係咧當時因為通常都係夜晚打完波㗎嘛，會冇路燈，成條路黑嘅。咁啊同其他球迷一齊行，咁啊肯定係冇治安問題，因為呢度附近好多執法部門嘅啊。就喺呢度越秀山體育場。不過呢個唔係其中一個入口嚟嘅，好似要兜翻去後邊先係入口嚟嘅。至於入唔入得我都唔知啊呢度。啊，仲有亞運會我嚟呢度睇過波，同埋利物浦唔知對邊隊，我嚟呢度睇過波。至於隔離呢度咧就係廣州博物館啦，唔知大家有冇嚟呢度睇過？好值得嚟㗎，係啊。其實有機會嚟睇下波都好，哇！真係身體好啊！行完一輪之後，上山睇波，行到氣都咳。就喺呢度啦，而家變咗貓咪聚居地咯。咁睇得出佢哋係應該想重新簡單翻身下，搬翻嚟呢度做主場嘅。可惜，而家就變成長者喺度散步嘅地方咯。越秀山唔係好高嘅啫嚇，呢個已經係算比較高嘅位置嚟。下邊呢度咧就係球場咯。咁當時咧，因為洗手間唔多，太舊啦。咁中場休息點辦咧？就女士勿近啊，就喺呢度解決嘅，好有趣嘅。咧嗰條渠嗰度啊，睇唔睇到？咁好準嘅啊，全部對準嗰度咯，係啊。但係女士就勿近啦嚇。至於呢邊咧，鎮海樓有機會翻嚟睇一下。裏邊有好多展品都係真品嚟嘅，而且同五羊雕像咧，呢個就冇咁圖像化啦嚇，但係咧同五羊雕像咧一齊都係廣州嘅地標。呢邊咧就係廣州球迷嘅聖地4號門，咁啊通常就會喺呢度入噶啦。因為以往咧，如果你係要嚟睇波，嗰啲黃牛咧通常都喺晒呢個位置居多啊，下邊都有啊，但係咧都係嚟到呢度買先穩陣啲嘅。咁到時佢走鬼咗咁點辦咧？嚟到呢度買飛，喺呢度行入去，咁佢保證你一定入得到去嘅。睇到下邊仲有翻新工程，可惜已經冇辦法咯。不過可能而家翻新工程係為全運會做準備。越秀山體育場就係咁，好斜嘅，佢唔係。所以咧，球迷一嗌咧，下邊咧嗰啲客隊球員咧就會好有心理壓力嘅。下邊咧仲見到建於1950啊，咁先頭我都講錯咗，話我舅父嗰代起出嚟，其實唔係啊，我都數錯時間，應該會再久遠嘅時間。咁嗰個時候係真係冇咁多重型機械，而且啱建國，有幾多錢啊？真係靠廣州人一手一腳起出嚟嘅一個球場啦。咁當然啦，呢啲都係我睇資料翻嚟，因為講我媽我老豆都係得幾歲，而家就變成貓咪聚居地。哇！你睇下曬太陽幾開心。呢隻貓捉老鼠，捉老鼠貓，但係佢未絕育嘅咯。
睇個樣，睇個樣先。哇！我冇帶貓糧嚟，老婆就有嘅。可惜。佢仲走過嚟添，跟住我走啦，嚟跟我返屋企。呢啲叔叔咧，年輕嘅時候就嚟呢度睇波，到年老嘅時候咧，就嚟呢度晨運，咁啊代表一個時代結束啦。我講足球，好啦，我哋喺呢度翻返嚟。